做到唔順利嘅事情啊，家庭啊唔順利啊，修行上啊、生意上啊，種種啊唔順利啊，都係我哋宿世所作嚟嘅惡嘅果報。所以我哋嘅世間咧，一嚟咗世間嘅身啊，係嚟還業嘅。所以你要改變你自己嘅業，只有一個方法，行善積德，將我哋嘅行為全部改過，係累積真真實實嘅功德啦。所以你要相信，如果唔係咧，你第日受好大嘅果報。所以呢段呢個所講啦，一定嘅人愚痴嘅人咧，心冇正見咯，眼咧又冇正見咯，兩方面都冇正見咯，所以兩個眼咧整個盲，兩個盲法咯。所以講唔辨別，唔能夠辨別是非邪正，不知道善惡嘅利害，當然啦，係更加唔會去反省自己啊，宿世所行嘅因緣所知啊。佛所講啊，若我知道前生因，今生受者是啊；若我知道來世果啊，今生作者是啊。大家聽到呢段咧，聽到好熟噶啦。所以人哋我問你，咩叫心世因果啊？係咪去睇心世因果先至係知道啊？我叫人哋去查下通勝啊，但係搵嗰啲心世因果師嚟睇啊，咁你知道啊？我宿世憎咩啊？係咪咁睇？所以有啲人咧俾人呃，有冇辦法？係講有啲人咧，我都試過好多。有啲講，有時喺我哋佛堂啊，奇怪，無端端賣10幾隻碗嚟，我問咗賣咁多碗嚟做咩啊？我心世前世真佛堂碗嘛，而家愛還啊！我呢個叫心世。所以有啲買啲好多奇奇怪嘅嘢嚟啊！所以講裏邊咧，以前咧我未出家時咧，我就唔睇呢啲事情啦。但係我陪我朋友咧去睇呢啲咧，有啲講爭咗唔知人哋嘅衣服啊，愛買衣服還人哋啊，爭咗幾多錢啊，嗰啲愛還三世嗰啲錢愛燒啊，唔知生幾多萬啊，一桶一桶咁樣嘅又愛還。呢啲叫三世。咁燒咗啦，還咗啦，好唔好？唔係一樣咁慘啊！反而我唔做咁樣，我仲有多福報，仲可以出到家。所以我以前我未出家，我都唔迷信呢啲事。我去睇，我去參觀。其實呢啲而家世間人顛倒啊！咩叫三世？我哋講，若我知道我哋前生嘅做過咩因，好唔好？你今生受者就係啊！我哋周師講經講俾你聽啊！世咧就係30年一世，世界個世字啊，你睇住一個唐人字寫20嘛，加個1嘛，所以講20加1咪30咯，30咪做一世咯。咁我哋從1歲開始啊，計起啊，30年呢段時間，我哋所受嘅果報，善嘅多或者惡嘅多，你就可以知道你宿世做過咩因啦。所以講你就可以明白啦。所以呢段咧，我哋大家要知道，唔使問啊，睇嗰啲咩詩啊。我哋講，我哋個比喻啊，俾大家明白啲啦。咩叫心世？前一世，從你60歲到90歲。嗰30年所種落嚟嘅因，善嘅因好，惡嘅因好，但係你60歲到90歲呢段時間你未享嘛，未受嘅果報嘛，咁呢段時間你死咗啦，你個身滅咗啦，咁你一定要投胎轉世咯，轉世咗就係響你出世嗰陣時啦，做人啦，或者係做畜生啊，做咩，你嘅果報你要受噶啦。所以你會受你60歲到90歲呢30年嘅時間，你受嘅果報。然後出世俾佢出世做人啦，唔順利啊，乜嘢都唔好，就係因為你宿世所做嘅業啊，惡嘅多，善嘅少。所以呢度就係命運啦。邊個整嚟嘅？
因為你從細個一出世，你自己仲未有能力嘛，未有能力自己去揾食啊，咁你咪受緊你宿世嘅因咯，嘅嗰步啊。所以講若愛知道前世嘅因，我哋而家所受嘅就係咯。過咗30歲之後啦，到60歲呢一年呢一段嘅中間30年啦，你咧就係睇你啊，你從1歲到30歲出世咗響世間啦，又最做咩嘅因？所以你就知道你晚年啊好唔好？30歲到60歲就睇你點樣。所以命運係點樣改？自己掌握嘅。所以我講嘅，你晚年好唔好？比如講啊，你晚年唔好，你嘅兒女唔孝，到你晚年時啊，掉去老人院，冇人睇你，孤零零。咩原因？你後生嘅事啊，健康嘅事啊，你刻薄你嘅家婆啊，對你阿爸你阿媽唔恭敬啊，唔孝順啊，到你老咗，係咪報應？所以講好多掉去老人院嗰啲咧，叫我哋去睇咧，唔使問噶啦。我咁問佢啊，你係咪後生時對你阿爸你阿媽點樣？孝唔孝？唔孝咧，就係咁樣講喎，係咯。師傅點解你知道？梗係咯，你做咁樣嘅因嘛，而家你咪受咁樣果啦，你怪邊個？幾慘！所以講呢啲係你作嚟嘅，唔係邊個噶，唔係你哋兒女唔孝，因為你種下咁樣嘅因，你必定會受咁樣果噃。所以呢啲叫現眼報啊，一路到死嗰日啦，淨領翻嚟咯。臨死嗰日都仲未睇到親人嚟啊，揾都未揾到啊，所以幾慘。所以我周時去嗰啲老人院、安老院啊，去領同佢領屍翻嚟啊。只有我去到先啊，你知唔知道？你同佢辦呢啲咁嘅手續啊，有啲兒女啊，去到啊仲驚啊，擰轉面啦，唔敢睇添啊。我佢阿爸啊，身體都抬上車咗啊，我叫啊上車啊，上車啊，你正咁啊，驚到死咗你啊！所以講你哋都唔知道啊，所以呢啲咁咩今生受這事啊，你在生嘅事啊，後生嘅事啊，你健康，我同你講，人咧人人都會老嘅。到你老嗰陣時咧，睇你兒女點對待你。你想你兒女對待你好，你而家就愛好對待人哋。你做咁多善嘅因，咁樣對待人哋，但係人哋一定會對待翻你嘅，係必。